呢度好啦，呢度咧，如果你而家可以咧將呢一個嘅呢個位，好啦，我哋將2021到2024 DSE 打交叉呢度可以唔使理噶啦。因為咧呢一個位係咩嚟咧？呢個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嗱，老師可能咧有時候可能會同你講話，誒你攞90分，我五星星啦；攞80分，我五星，攞70分拎5啦咁樣。有啲老師會咁樣計嘅，或者老師經常會嚇大家就話，誒可能中試科唔知幾多分先攞五星星啊，可能要95%先攞五星星啊。咁其實咧中試科就唔係咁即係咁 harsh 嘅要求嘅，唔係。咁咧呢個係歷年嘅。五星星，即係我搜集我啲學生啦，咁嚟到有啲 cut off，因為2017年係第一年 DSE 開始教咁樣啦。咁嗰個情況之下咧，呢個係我搜集出嚟嘅 cut off 嘅成績，都係一定係準確噶啦，因為我係真係嚟到計算嗰個嘅最 marginal 個 case 嚟計出嚟嘅。咁所以其實如果假設大家幾多分先攞五星星咧，大概咧你見到嗱呢年係最易嗰年，呢年最易嗰年18年嗰最易嗰年。19年係最難嗰年，好啦，咁就大概你見到係77同80% 中間嘅位置，即係換言之，其實中試科幾多分就有五星星咧？大概係78%就有五星星啦，78%到78%左右就五星星咁樣。好啦，咁五星大係幾多？74同70，咁即係大概72啦。我當72取中間數啦，72% 就五星啦，咁樣啦。嗰陣時幾多 percent 拎五咧？65同69，即係大概67% 就拎五啦，67% 左右。大概我哋咁樣計算啦，咁樣 predict 嗰個即係嗱，即係呢個嗱，假設係可能都係你哋羅年，即係假設你大考成績出咗啦，100分入面拎67分。嗱，假設你老師改卷係跟翻出面嘅標準。唔係話有啲老師好 harsh 噶嘛，有啲老師嚇成日叫你話，你寫得唔夠多啊，要寫多啲咁樣。有啲老師好中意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假設用翻正常嘅比分嘅情況之下，係咁樣比分㗎，即係大概100分入邊拎67分就係拎五星，即係拎五嘅成績。五星就係72%，五星星就係78%，大概嗰個情況就係咁樣，大概個情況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啦。咁即係話，其實中試科係咪需要每一題都拎好高分就有五星星嘅咧？因為其實你最後 turn out 出嚟個成績，大家知 DSE 出嚟個成績係唔係寫晒你哇？我攞78%，所以我五星星，唔係咁樣噶嘛？大家知出面 DSE 嘅 grade 係直接出你五星星出嚟嘅啫，即係換言之，你78%也好，你90% 也好，都係出五星星呢個 mark 出嚟嘅啫。所以其實你只要低空掠過五星星咧，其實就冇問題噶啦。咁點樣低空掠過五星星咧？好啦，嗱我哋睇一睇咯。嗱，呢啲係當年嘅 sample 嚟嘅，即係我輯錄咗幾個同學攞得比較高分嘅 sample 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個同學首先見到咧，第4頁嗰度有啲同學新嚟啦，我哋睇緊第4頁嗰度。第4頁呢度有個 sample A 嘅同學，sample A 嘅同學，首先你見到咧呢個同學仔非常之勁，因為你見到咧103，即係佢係答古代史嘅隨堂嗰題，係拎24分。要3個 mark 俾24分佢。呢個 C 係咩嚟咧？C 咧真係指當年嘅評卷主任，即係大粒嘢俾嘅分，呢個24分。好啦，跟住呢個21、23、19、23，即係你見到呢個35，即係呢個拉埋出嚟大概90% 左右嗰陣時，當年接近最高分，應該係全香港 top 3呢個同學應該係咁樣啦。咁樣，即係你見到咁高分數，咁我話使唔使咁高分咧？其實中試科係唔需要去到題題都去到好高分就五星星㗎。因為咧，如果假設啦，我哋再睇呢個同學仔，你見到 Session B 呢個同學，呢個 Sample B 嘅同學仔，你見到呢個同學仔咧有題拎滿分，但係咧你見到啦，佢有3題拎二字頭㗎，22、25、28、1，但係呢題拎18分。即係其實拎18分係都有機會拎五星星，因為其實佢唔 expect 你題題都好勁，因為確實係㗎。讀中試科咧，其實有啲同學仔你要注意你嘅強處係啲乜嘢嘢，你唔需要話你個個 topic 都真係去到非常之掂，但係你要重點某啲 topic 要特別掂。例如呢個同學仔呢個 paper two 非常之重要，因為呢個同學真係靠 paper two 拉分㗎，你見到有個 paper two 攞滿分添。係咪滿分25/25？呢個20/25咁樣調翻轉頭，你見到呢個101係必答題，必答題你見到呢個同學仔40分入邊攞25分，即係扣咗15分。
呢個分數咧，大概即係大概幾多 percent？大概應該係60% 到啦，已經係，即係呢個分數正常 level four 嘅成績。但係佢因為後面有三題二就拉翻上去，所以就拉到五星星呢個位，最後低空掠過咗五星星咁樣。所以你唔需要題題去到好高分，或者我哋睇 set 呢個 sample C 呢個同學仔第五頁呢個同學仔，好啦，呢個同學攞五星，好啦，但係你見到咧攞五星咧，但係你見到呢個同學仔一題特別高分37+35over 40，即係攞90%9成幾嘅平息分數。但係你見到呢個後面嘅同學仔選修單元14+14，即係低空掠過，係咪接近合格啦？啱啱合格多少少嘅成績。呢兩題仲要唔係特別標青，佢係靠必答題特別勁拉翻上去㗎。結果呢個同學 turn out 出嚟係五星咗㗎，呢個同學出嚟係咁樣。所以你唔需要話真係去到每題都非常之勁㗎，唔需要話每題都去到。因為其實你中試有啲同學仔成日問我就喺度話，其實我幾多一題攞幾多分先到五星星？其實呢個係答唔埋㗎，因為呢啲同學，因為有啲同學仔你知道咧，就係話佢個成績係要根據五題到拉翻個平均分出嚟，拉翻平均分出嚟咁樣，而最後拉到個五星星，因為佢呢題特別高分，佢咁啱去拉到呢兩個選修單元可以唔需要咁高分就有五星嘅成績。咁樣，或者我哋再睇 sample D 呢個同學，即使攞五星星都好，其實嗱啱啱你呢個做壞規矩啦，因為你除非話真係我話我真係好，即係覺得自己非常之勁，全香港要做 number one 嗰個啦。嗱，我唔知大家有冇咩志向啦，全香港做 number one，即係先可以先去到呢個分數，呢個咁畸形分數。不過即使個咁畸形嘅分數都好啦，佢呢個都19分，係咪一題冧咗出嚟嘅？一題冧咗㗎。如果用正常嘅情況，呢個就係正常考生正常攞五星星嘅表現。正常攞五星星表現係咩咧？就係話佢一題呢個只要攞30分左右，32分左右。跟住呢度有兩題係有二字頭，兩題特別標青啦，21同23啦，兩題一字頭拉翻勻就五星星呢個成績㗎啦。咁樣，即係呢個就正常，或者其實我睇出面嘅同學仔，其實佢通常嗰個嘅比分通常就係咁樣嘅，通常個比分咁樣啦。所以咧嗱，即係話咩意思咧？即係假設啦，呢度我哋睇呢一個嘅第五六列嘅第六頁嗰度，即係假設啦，假設嘅情況就係話，如果我哋用出面 DSE 嘅成績嚟到，我用大考成績嚟到計咧。其實我哋點樣？我哋個目標要點樣 set 咧？咁樣啦，就係話其實中史科咧，你必答題，假設我哋當攞五星星先算啦，攞五星星。我當你呢個必答題攞32分左右，32分即係大概80嘅分數，係咪？32分即係80嘅分數咁樣。跟住兩題選，即係其實呢度呢個選答題嘅選修單元總共答四題，四題當中有兩題上呢一個有20分或以上，其實就拎五星星㗎啦。其實就嗱，跟住話喂，咁好容易啫喎，我其實我學校嗰陣時係咪都答20幾分嘅喎咁樣嗱？呢 K 型例子我另計啦，咁樣 K 型例子另計。咁但係咧通常咧，因為咧呢個五星星嘅人咧，全香港得70幾條友有五星星嘅啫，得70幾個人咁樣啦。所以個情況之下嘅話咧，你都唔即係唔係話真係咁容易啊？即係話你只要攞呢個，因為你都要平均係咪？或者一題特別標青咁樣。咁換言之，如果五星嘅話，五星嘅話大概係呢一個30 over 40分左右，即係75%。跟住咧，呢度兩題有19分或以上，大概係咁樣，19分或以上。換言之，呢一個都係啦，呢個大概拎五個大概28分，呢個28分即係70%，呢個大概18分或以上。即係你其實咧假設啦，即係其實假設嘅情況之下，啱啱你見到個同學仔啦，佢攞31分，咁但係問題兩題選答題可能係一題有18分，一題攞22分，一題攞22分咁樣。
或者後面嗰度，後面嗰度可能係一題代表出攞24分，一題攞19分，咁其實咁都攞5星嘅，其實咁都拉翻勻咁樣。即係所以其實你唔需要話題題好好標青話一定要去到23、24、25咁樣，呢啲係文科話晒都係文科咧。咁你知因為有意見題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你嗰個比分其實好 fluctuating 嘅咁樣啦。咁所以情況之下嘅話咧，就你嗰個即係我哋當大概係咁樣啦。